好，我係 Eva。咁今期咧，Eva 嚟到西區呢度帶大家執筍貨啊，冇錯啊！呢就係我身後呢個西區嘅怡安希苑啦。咁佢之前最高峰嗰時候咧就賣緊16,000、17,000，而家咧就係最後嘅3套樣板間清貨。咁又想地段好，又想現樓，又想拎包入住嘅街坊嘅話，記得唔好走寶，睇埋落去。咁可以同大家先講下，嗱，對面呢一個樓盤咧，而家都仲係賣緊14,000、15,000冇批嘅。咁而家出筍破樣板間，直接一口價。咁老規矩啊，同大家介紹下周邊嘅配套有啲乜嘢啦。喺呢度小區行出去300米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祈江河喎。咁平時啊，食完飯啊，去消食散步啊，都係生活非常之寫意嘅。不足1000米嘅話，就有我哋嘅大型購物廣場天悅城啊。咁嗰度大潤發超市啊、電影城啊、商業街啊、兒童遊樂場啊等等啊，同埋興中廣場啊等等呢啲，都係10分鐘之內嘅話都可以去到嘅喎。而且你屋企門口嘅話，仲可以享受到15年嘅一個教育資源啦，包括自帶嘅幼兒園配套啊，省一級學校嗱，寶灣實驗小學啊，市一級學校嗰啲西區小學啊、鐵城小學啊，都係喺呢一個樓盤嘅5分鐘嘅範圍內就可以去到啦。OK， 事不宜遲，咁而家帶大家上去睇下樣板間。而家已經上到嚟呢個樣板間啦，咁呢一套呢，就係3樓嘅位置嘅，同大家講下入門嘅位置啦。嗱，佢呢度呢係左右兩邊，咁呢邊呢就係一個自己使用嘅一個公共嘅位置，相當於呢都係有一個獨立嘅位置俾你使用噶啦。呢一套呢就係95方嘅3房2衛，而家一口價112萬出貨呢一套樣板展示間。咁而家見到所有嘅冚唪唥全部都係送俾你，真真正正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呢度嘅話就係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，都係有一個露台。露台呢邊呢就係可以望到去出邊嘅一個花園，咁呢嘅通風嘅效果咧都係好好嘅。呢啲咁樣嘅星盤啊，全部都係用美的嘅牌子，全部樣板間都係用高標嘅靚貨、高品質豪華裝修俾到你嘅。全屋嘅護牆板同埋吊燈冚唪唥家私電器全部俾晒你。咁再望下出邊呢度嘅一個露台啦，佢而家咧就係成個項目已經係清貨嘅階段啦，最後嘅3套貨，但係可以接受到嘅呢個價錢嘅話，其實我覺得3樓都係唔緊要嘅。再睇下佢嘅房間啦，嗱，每間房都做到好大，而家見到嘅全部送，包括啲家私啊、櫃啊、床頭櫃啊，全部俾晒你。嗱，呢邊呢就係公共衛生間，公共衛生間呢，佢比較得意嘅呢就係佢呢一個盤呢就係做得比較矮啲嘅，咁呢就即係有好有唔好啦嚇。其實嘅話做矮啲嘅話都可以嘅。呢個呢嗱係佢嘅設計而家都係定型噶啦。小朋友房咁呢都係方方正正，睇下主人套房啦。主人套房呢嗱，套廁都係大套廁，主人套房係做咗個衣櫃俾你，同埋所有嘅床頭櫃，包括背景牆啊呢啲，全房嘅一個護牆板咧，全部幫你做好晒嘅。仲要係270 L 型嘅一個飄窗，咁佢望嘅視野嘅話就好闊好多啦。咁依個呢套所見即所得，就係冚唪唥全部送112萬一口價。咁仲有一套係清火嘅，大少少啊，帶大家一齊去睇埋。咁佢呢邊呢就係2梯4火嘅。咁目前嘅話3樓其實嘅話，好似呢戶人家都係有人住緊噶啦。咁呢一個區域呢，就係都係屬於你自己用緊嘅。嗱，可以參考對面呀，對面嗰啲呢，就係做咗個鞋櫃上去噶啦。咁入到嚟呢邊呢，咁而家個樣板展示間呢，就係做咗個櫃係喺呢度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107方做3房南北對流嘅戶型。入門口右手邊呢，係做咗一個書房嘅間局。嗱，可以見到南北對流真係好舒服㗎，呢一個對流嘅戶型。咁望到嚟呢邊廚房啦，廚房都係做咗 U 型嘅廚房。其實嘅話，呢一個廚房都係做得非常之大氣嘅，同埋佢呢一個冰箱嘅預留位置呢，係足足有成2個專位。咁一個專位大概係60厘米，咁你米幾嘅專位，你係放非常之大尺寸嘅冰箱嘅話，都可以望到。左右兩邊都有樓台，咁呢邊呢就係望個景色嘅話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嗱，
哇！而家係接近夏天啦，今日都成30度嘅溫度，仲有係微風吹入嚟，喺你屋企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客廳位置啦，同樣都係有露台嘅。呢個呢，就係望內園小區花園嘅一個位置啦。嗱，可以見到而家係春暖花開，咁呢，一年四季都可以睇到唔同景色嘅一個景觀嘅，非常之愜意啊！同埋南北對流呢，喺南方嘅住呢啲戶型呢係最舒服。咁就呢邊呢，就係洗手間，咁而家冚唪唥見到嘅都係送晒俾你嘅，係唔要啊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小朋友房啦，咁佢係做得好闊氣嘅，同埋衣櫃啊、梳妝台啊，冚唪唥都幫你做好晒嘅，做咗一個榻榻米對出去個飄窗個位置啊！再睇過嚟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，咁佢衣櫃啊，包括佢嗰啲櫃啊，包括呢啲咁樣嘅櫃嘅話，儲物櫃嘅話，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嘅，帶埋一個套廁。咁套廁呢，佢而家呢擺嘅位置呢，就係咁樣擺嘅。呢一個衣櫃係做咗豎排式嘅。咁再入嚟睇翻呢一個衛生間啦，話呢個衛生間好闊咯，做咗晒呢邊嘅話就係仲有好闊嘅位，呢啲係送嘅位置。咁你呢一度呢個洗手台呢，其實冚唪唥而家見到所見即所得。OK， 咁睇完兩個戶型呢，呢一個呢都係而家係目前係賣緊嘅128萬一口價，107方3間房。OK， 如果係感興趣嘅，即時 call 我帶你嚟睇樓。